最心中那意思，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能重新溫暖他人，一息光不滅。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情用一生去周旋，一天終如願。看着旁人像作祟，為舊事盡力探，哪管你是誰，無蹤跡跟隨，進退有幾許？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你偶爾錯走，失去方向跌倒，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決意去勇闖，不理多遠也好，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誰和誰來得早，也看過那場路。你為何付出心裏知？我覓尋夢裏的路線，奮力來活出真意思。狗仔你傷口仲痛唔痛咧？唐醫生今朝同佢檢查過㗎啦，咁就傷口冇發炎，過多2日咧就可以拆埋紗布，遲啲生翻啲毛咧就見唔到耷拉㗎啦。咁冇計啦，唯有做住鐵拐你先啦。呢啲咧就消炎藥，放埋落啲狗糧度俾佢一齊食，咁最好冇俾佢喐咁多啦，如果唔係咧整親就好麻煩㗎啦。你仲有冇咩問題啊？使唔使見下唐醫生問下佢啊？唔使啦，我趕時間啊，一共幾多錢啊？唐醫生話唔使收錢啊。咁啊，你幫我話俾佢聽，我堅持要俾啦。貓到中年發福咧，在所難免㗎啦。你要俾佢做多啲運動修身，你知唔知啊？好啊，唔該晒你啊，醫生，拜拜。拜拜。甄小姐，我話咗唔收診金㗎喎。唔係啊，唔關你姑娘事㗎，係我話要俾嘅。我帶一隻狗嚟醫，我梗係要負責㗎啦。你冇理由唔收我錢㗎。隻狗係你好心執佢翻嚟嘅，講責任啊！我身為獸醫，咪俾你更有責任去醫佢。如果你係咁有責任感嘅話，前晚就唔會不顧而去啦。係啊，係冇撞到人，但係撞爛咗人家嘅檔口，都唔應該唰一聲走咗去㗎。原來你就係目擊證人。點啊？搞唔搞得掂啊？搞唔掂嘅，你叫我上嚟做咩啊？啊？咁即係點啫？試試。係得啦，上得翻 MSN 啦。喂，你嗰段網上情緣都好耐下咯喎，仲未落畫㗎？我套戲咧長做長有，冇咁易落畫嘅。你上年係去加拿大受訓3個月，識咗人就2個半月，喂，到依家你淨係用 MSN 同人哋咁樣聯絡下嘅啫喎。俾我係你咧，我就飛過去加拿大，帶埋你嗰副孖葉，咁一過到去咧就一塌住佢翻嚟香港。人哋好靚好純㗎，你話塌就塌咩？感情啊要用時間嚟建立㗎，你唔識㗎。係啊，講到咁 perfect 啊！兩上嚟俾我上下。感情喺建立過程當中咧，就不適宜過早曝光嘅。總之時機喺度，一定俾你見 OK。懶神秘。喂，換間房翻嚟。呢隻咩嚟㗎？好啦， OK， 成個男人老狗喺度咯喎，你帶佢翻嚟做咩啫？一家3口唔開心咩？喂，哇！你唔好過嚟啊！你同你唔好做㗎咋？喂，哇！喂，隻狗似乎俾你啲男人味吸引住喎。我隻古龍想你買嘅喎，你早有預謀㗎你。係啊，我5年前咧就計劃定今日咧帶隻狗狗翻嚟黐住你㗎啦，你都傻傻地，狗狗唔好理佢就嗬。我哋一陣間咧食完藥就開餐。阿清啊，咁隻狗叫咩名啊？係喎，我都未諗喎。個個咧就做警察嘅，一於叫做999啦。我先至聲明下，999咧，你負責好啦，我唔湊佢㗎。一早就諗到啲男人咧冇責任心㗎啦。哇，好重怨氣喎！你俾林鄭啊？你個頭啊！你個老差骨啊都呃唔到我啦。我再講多次啊，係身手敏捷嘅年青幹探。
只不過咧，我啊見到個獸醫撞到人家個檔口啊，不顧而去，有啲睇唔過眼咁啦，連天幹探。你講嗰個獸醫就係田日俊，知唔係佢？邊有人做獸醫做到佢咁冇責任心㗎？你有冇證據先？係咪親眼見到佢揸車啊？其實我又冇親眼見到嘅，但係我認得佢個車牌㗎。況且我今日問佢嘅時候，佢都冇否認啊。幾年冇騎馬，而家着翻啲咁嘅窄身褲咧，周身唔自在咁。唔係啊，我覺得你着得幾好睇啊！話你自己教練都有人信啦。如果考教練牌咧，要考埋口才，你一定 fail，因為你講笑一啲都唔好笑。啊係啊，未騎之前咧有啲嘢提一提你嘅。一陣企到埋去咧，千祈唔好企喺馬腳嘅側邊同埋後邊，盡量咧企喺馬頭嘅前邊或者旁邊。你知啦，馬怕生寶嘅，千祈唔好咁大動作啊！如果你想佢乖啲嘅話咧，可以摸下佢，掃下啲毛嚇，打好啲關係啊嘛。教練啊，我咧就係日久生疏，但唔係錯過嚟。我唔係咁講啊！一陣有咩意外，我唔負責㗎。你又唔似係嗰啲危險處理意識咁低嘅人㗎嘛？你唔負責啊？咁點啊？不顧而去？你係咪有想同我講啊？你撞爛人哋報紙檔嗰件事，解釋點啊？你點知㗎？殷向晴係阿明個細妹嚟嘅。香港真係細。有咩打算？請咗律師㗎啦，諗住去警署認罪。哇！開始懷疑你俾假口供啊！又話幾年冇騎過，一啲都冇生疏。其實騎馬同踩單車一樣啫嘛，你學會咗之後咧就唔會忘記嘅。咁你咧？我咩啊？你假口供？你又想講咩啊？如果你係去法庭認罪嘅，咁咪即係俾假口供。咁我做錯咗，梗係要認㗎啦。如果唔係你做錯咧，你都認啊？你撞到我架車，根本就冇人知，但係你一樣留低一張字條，咁負責任。試問你又點會係一個肇事之後不顧而去嘅人？而且你為人平時咁謹慎，又點會咁魯莽衝動，揸快車亂衝亂撞？係法庭檢控主任咁辣啦，你話淨係你係咁？幫人唔係唔好，但係凡事都應該有個底線。魯莽駕駛咧，呢個罪唔算太大，但係幫人頂包、妨礙司法公正，呢個罪絕對唔輕。我相信你已經好認真咁諗過㗎啦，但係你仍然選擇咁樣做，一定有你絕對嘅理由嘅。但我想話俾你知，你咁樣做唔係幫緊佢，而係害緊佢。人做錯一次就會有第二次。如果做錯事又得唔到教訓嘅，真係好彩。咁你又認為佢可以好彩幾多次？喺英國嗰邊啊，成日都羽毛，都係翻嚟香港呢邊好。人都特別精神爽利啲嘅。我同你講啊，唞唔夠3、5、7日唔准翻公司啊！得㗎啦，動完手術計翻上嚟都唞咗個幾禮拜啦。依家都不知幾精神。大哥對住公司啲嘢咧，就好似我對住啲股東一樣，特別醒神嘅。童生，我係《朝日週刊》嘅記者啊。咩事啊？我想請問童生咧對令郎同日俊先生因為魯莽駕駛而撞爛人哋個報紙攤檔不顧而去嘅事件有啲咩回應咧？對唔住啊，無可奉告。童生講兩句啊，唔該。童生講兩句啊，唔該。童生講兩句啊，唔該。嘉怡啊，個記者話俊撞成件事係咪真嘅？件事其實我聽阿袁提過下，其實件事唔係咁大嘅啫。大唔大件事由我嚟判斷。
究竟係咩回事？伯娘，翻嚟。係啊。伯娘，關於撞車嗰單 case， 警方仲喺度調查緊。不過我考慮清楚㗎啦，我覺得阿超應該要出嚟交代翻成件事。交代啲乜嘢啊？大伯，爹哋，要交代唔止你一個，一齊入書房傾。呢度咁多人，我以為有病得我一個啫，估唔到有人仲病得嚴重過我啊！你腦筍都未生埋，癲嘅！你啊呢度冇嘅，蠢嘅，你哋全部都傻㗎！出咗事啊，個個都唔出聲，個個都瞞住我，係咪以為我死得唔使俾我知咁話咯啊？係我叫佢哋唔好同你講㗎，你啱啱先通完波仔，費事影響你病情啊嘛。瞞嚟瞞去，到頭嚟咪一樣影響到我，有分別咩？有，起碼賺多2個禮拜，你可以安安心心休息。大哥啊，大嫂咁做都為咗你好啫，你唔好怪佢啦。阿超你又係嘅，停牌就唔好偷架車去揸啦。出咗事就應該自己負責翻，唔應該搞到阿俊嗰度。有錯就要認，咁大個人仲細啊！你再犯嘅話，監都有得你坐啊！對唔住啊，爹哋，我知錯㗎啦。知錯你唔第一時間自首，仲企喺度等邊個神仙嚟打救你啊？你媽咪啊？大伯，其實伯娘都冇諗過包庇阿超嘅，佢都係諗住等你翻嚟商量下先作決定。我同伯娘咧都諗住叫阿超去自首㗎啦。俊啦，你真係冇諗過頂罪。其實大家都係一家人，而家又唔係撞死人，就算幫阿超認咗佢啊，都好小事啫，最多咪罰錢。你講咩啊？就係一家人，更加唔可以咁做。咁做害咗阿俊，又害埋阿超。你呢隻仔啊，點諗啲咁嘅嘢㗎？我一時諗多咗啫。聽朝一早你去差館自首，就咁決定啦。家姐，你唔夠瞓仲飲齋啡，不如叫阿寶姐叫廚房煮碗燕窩粥過你嚟。依家食乜都冇心機啦。放心噃，何律師已經揾咗 KK 幫手做阿超嘅代表律師，佢。大家老同學使乜咁客氣啊？舉手之勞啫嘛。哇，咁多？要你專登請半日假幫我手喎，人工都要啦。咁多謝晒你喎。我多謝你啊，真。其實單料都冇乜新聞價值啊，我諗就算第日登咗出嚟，都冇乜人中意睇嘅嗬。唔登，梗係唔登啦，讀者都冇興趣，登咗咪賺3版位，嚇。咁你第時有咩堅料咧，第一時間 call 我咯喎。一定。拜拜。先生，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啊？我想睇啲長紙嘅，就女仔房用嘅，咁我諗係粉紅色嗰啲咁上下。呢邊啦。哦。喂仔，喂，你跟佢揀啦，你知啦，後生仔咧口味我唔識咗啊，嚇，一次緊要，唔好揀咁貴嗰啲啊。嗱吧。三號，開邊三號開心童話。唔得㗎呢隻馬，我睇過佢神操啊，亞色嘅啲毛好揼哚啊，今日跑1600喎，大佬咩重磅啊，點夠跑啊？喂，嗱8號啊，8號高朋滿咗，我睇過啦，哇啲毛色立令，上晒火收晒身。嗱我買過一定買8號呢場，8號有得跑，8號3號8號上啊，8號啊3號8號上啊8，哎呀點環境？輸埋啦，跑到無影無蹤，老友冇嘢喎。你收錢啦！咩啊？真係跑得出嚟？喂，我開口中嘅啫喎！喂，雖然係熱啲，派14個半都好過乜都輸埋啊！關我鬼事咩？我都冇落到飛。係啊！世事啲嘢就係咁㗎啦，話你聽啊！唔買又鋪中，買又輸到面窿窿，唔係理財唔入你袋，唉，整鬼定嗰啲嘢真係。好，到時揾翻我啊！唔該晒，多謝晒。拜拜咗。唉，嘥鬼晒啲運。嘥咩嘥啲運？冇嘢冇嘢。
搞掂啦。哦，咁唔搬咪仲好咯？呢度住咗咁耐啦，撞口撞面啲街坊幾熱鬧啊！搬到過去嗰邊新屋喎，成棟大廈淨係識得自己嗰一家，有乜好啫係嘛？咁係，不過你係同啲師奶講晒啦，咁可以而家可以話我哋睇探樓市啦，咁啊嘛買樓喎，如果買菜咩鋪話法真係。阿志哥啊，你同我廁所個櫃頂度攞盒新嘅面紙俾我，唔該。哦。喂，阿海啊。嗯。個仔係咪轉唔成功啊？做乜咁問啊？我估㗎咋，前一排你哋話買樓講係興合合，而家過晒冷河咁，做老豆嘅識做啲嘢，冇問咁多，好大壓力㗎。我知㗎啦，個仔咁生性，我仲咁多聲氣咩？好肚餓啊！媽，開得飯未啊？啊，得啦，我炒埋碟菜啦嚇。咦，間牆紙嘅，買咗樓啦咩？呢幾款都幾靚啊，清清地幾好啊！係咯，你睇下你中意邊款啦，我打電話叫佢哋留住先。做乜睇樓唔叫埋我去啊？喂，喺邊區㗎？有冇地鐵㗎？幾多尺先？嗱 ，Clubhouse 咧，有咩玩嘅咧？喂，有冇行乜名詞㗎？敏啊，阿哥咧就打算暫時唔搬住啦，所以想幫你裝修咗間房先。哦，原來有人轉職唔成，驚冇錢供樓，縮沙。唔係你大佬都唔想嘅，不過就一時。咁就唔好口講大隻講啦。阿敏啊，有肚餓嘅，幫手開飯你嚟啦，快啲嚟！唔食啦，冇胃口啊！喂，啲乜小姐脾氣幾時肯收啊佢真係？我幫你。喂，放手啲啊，我中入場㗎啦。喂，海哥，食西餅食西餅。歡迎打我哋，使乜買嘢嚟啊？知你哋今日搏讚啊嘛，食件餅係贏幾餅啊！喂，點要一個幾餅啊？喂，整多兩件啦。哇，喂，係咯，幾好喎。好嘢嚟喎。好香，係啊。喂，正啊！大麻城呢度有冇鋪頭啊？嗰個衰仔仲喺鋪頭，唔驚我哋揼死佢啊？唔係咯，走我兩多數，見鑊打鑊啦。你仲怪佢啊？你唔係真係咁天真諗去攞翻啲錢係嘛？我都知道追唔翻㗎啦，不過心唔憤咁解嘅啫。我自己衰唔緊要啊，陀你埋個仔衰就唔好啦嘛，係咪先？唉，負債子還係天經地義，你唔見啲錢贏翻個孝字翻嚟。嗱，我哋唔見啲錢咧，就當發瘟錢，俾個衰仔睇醫生。冇錯。喂，宋生，喂，宋生，一件餅啊喂！過晒鐘㗎啦喎，仲未收工啊？收㗎啦，仲有幾分鐘，1:18收工，118老禮啊嘛，嗬。宋生，你識咁多馬主，今日有咩 tips 好啊？出場專屬陣容啊，細細啲玩好啦。唔該晒。喂，專屬陣容，好嘢嚟㗎喎。咦，啱夠鐘，去馬會撳錢啊！喂，咁我都走啦，唔阻你哋啦。喂，海哥啊，你唔同我哋一齊馬場咩？去啦，我以後都唔多賭㗎啦。唔係啊嘛，誒，反正得閒啫，一齊行啦！一場助下興啦，嚟啊！你咪有啲事。哇！犀利喎，海哥，場場都俾你貼中嘅，仲勁過宋生喎。嗱，前面嗰幾場咧開口中嘅啫嚇，呢場咧就的而且確係心水度出嚟嘅。喂，姐，嚟，快啲放手！唔係啊嘛，2嚿水。上次個劑衰咗之後咧，我每日帶2嚿嘢出街㗎咋。醒你啊！嗱，咩嚟㗎？呢隻咧就鐵艇嚟嘅，好穩陣，包冇沉船。你打上去話係我介紹就得㗎啦。喂，仲嚟搞呢科？唉，上唔上艇你自己決定啦，幫你落注先啦。喂，搞掂未？搞掂買啊！落飛咯！喂，點啊，海哥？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嗱，江湖救急，度住1-2棟嘢嚟過嚟得唔得？哇！喂，海哥，你唔係啊嘛？呢個時候問我哋借錢？唉，冇啊！係咯，喂，唔係同佢癲啦，走啦，好啦，截飛啊！好，我識點做㗎。大馬房嗰邊咧，今日一定會去到盡嘅，邊時收一收嚇。喂，食唔晒唔好搞嚟啊，等親係無謂啊，係咁啦。舅父，你頭先唔俾我講電話？講咩電話？哦，普通朋友嚟啫嘛。
普通朋友講嘢咁隱晦嘅，又話咩收一收，又話咩啃唔晒唔好啃。舅父啊，你係咪做外圍莊家？黐線，唔好亂講啦！快上去啦，阿姐夫同我家姐等緊啦，行啦！阿頭啊，有呢度，我編翻俾你聽。阿大馬房嗰邊咧，今日一定會去到盡嘅，咩事收一收嚇，我識點做噶啦。check 下邊個機主，聽個口吻有機會係莊家，大家精神啦，有機會釣大魚啊 ！Yes sir。而家照落啦，每2000啊嘛。3700啊嘛，係4000蚊。5場爆紙一飛嘅咯喎，6場7係嘛？共平4000係嘛？喂，大家記住啊，老細吩咐，除咗阿大馬房，其他通通都受。哦，大佬。Cheers。Cheers。同生開緊會，遲啲先到，你哋唔好客氣喎。同生有緊要事做嘅，唔使趕過嚟啦。要㗎，而家阿超啊，淨係需要做社會服務令，唔係得你咁幫手啊，個官你點會判得咁輕啊？我有收你哋錢嘅，仲唔平添？不過物有所值，呢個價錢咁嘅結果，值得。同太，你過獎啦。多謝晒你啊，黃律師。開跑啦，出去睇啦。好啊，好啊。俊，唔出去畫馬？有心事啊？講俾伯娘聽。伯娘，我懷疑舅父喺出面做外圍莊家。點解會咁懷疑㗎？我頭先唔覺意聽到佢講電話，話咩個盤要收一收，又話啃唔落唔好啃，所以我覺得奇怪。呢件事除咗我，就冇同人講啊？咁你俾啲時間我，等我查清楚呢件事，睇係咪真嘅，先決定點做。出！真係好難講。伯娘，做外圍莊家刑事可大可小嘅。我有分數，不過我希望你呢件事暫時唔好講俾大伯知，免得龍哥。大伯，有乜咁好傾啊？冇，阿黃律師佢哋喺出邊睇緊馬啫嘛。係啊，我同你出去親自多謝佢啊！一定要。喂，咪行咁急啊！落咗幾日雨，啲泥鬆㗎，因住跣腳啊！冇嘢嘅。咦？哇！攞幾日雨，出咗咁多野菇喎！哇！真係好多野菇喎！咦？嗰啲咩嚟㗎？好似係人手喎！我哋警察。咩事啊？阿 Sir，根據倉務組嗰邊嘅記錄咧，呢個鄭有成因為無故曠工咗成個月，人事部喺2個禮拜之前已經出信炒咗佢。佢平日工作表現點嘅？阿 Sir，雖然倉務組咧就歸我哋 marketing 嘅，咁但係你知啦，咁大間公司咁多員工，我好少接觸呢啲小職員嘅，所以工作表現係點答你唔到。根據我哋警方資料顯示，呢個鄭有成係收受外圍投注嘅艇仔。佢做外圍嘅咩？我真係唔知喎。你乜都唔知，咁即係話佢死咗都唔知噶咯喎。佢死咗咩？佢點死嘅？死因我哋仲查緊。阿 Sir，雖然我唔識佢，但係大家始終係同埋一間公司做嘢嘅。我好希望你哋警方咧可以盡快揾到個兇手出嚟，等佢可以沉冤得雪。到時第一時間通知你，先生。好啊。係咧，我哋想同鄭有成工作開嘅員工傾下偈，唔知方唔方便咧？冇問題，我叫人帶你哋過去倉務組。麻煩你。唔麻煩。再見。再見。再見。阿 May 啊，揾人帶2位阿 Sir 過去倉務組。好啦，最後一場賽事派彩作實啦。第一
名係6號嘅鐵膽狀元，獨贏派彩43個半，位置派彩12個8。有斬喎。第二名係1號嘅袁不跑，位置派彩13蚊。第3名係9號嘅心。邊個啊？入嚟啊！阿叔，喂，點啊？喂，阿明都嚟咗咩？一陣阿媽翻叫佢唔好煮飯，齊出街食。阿爸，阿明特登上揾你嘅。係啊，海叔。海叔啊，我聽阿志高講咧，你未退休前喺利高拿時裝集團嗰度做倉務組主管都20年咯。有啦，做20年噶啦。咁你應該識得一個01年入職嘅倉務員叫鄭有成㗎。識大麻城啊嘛，我都抄緊佢啊，我抄到我斬佢9碌添啊！算啦，爸。阿明話咧，警方咧2日前喺山邊發現佢條屍。嚇！哎呀，咁啊死啦，咁啊論盡啦！佢爭我嗰筆數啊，石沉大海，今世都撈唔翻啊咁樣。你而家先知咩？一早話俾你聽啊，賭外圍冇好結果㗎啦。知。海叔啊，咁除咗大麻城之外，你仲知唔知佢身邊有啲咩人係做艇仔嘅？喂，咁啊真係唔清楚喎，因為我哋班伙計落注啊，梗係落喺大麻城嗰度嘅，其他啲外圍我哋冇接觸嘅。咁佢平時同咩人一齊多？大麻城嗰份人咧好國際嘅，開工嗰陣時咧有傾有講嘅喎，一到夠鐘落班咧佢即閃㗎啦。尤其是跑馬嗰2日啊，永遠第一時間唔見人㗎，淨係打電話落注嗰陣聽到佢把聲㗎咋。咧我哋班伙計都話啦，公司肯請啲咁人嘅。如果唔係宋生嘅介紹嚟，佢炒咗9世啦。宋生即係宋金元，咪就係佢咯。係宋金元介紹鄭有成入職嘅咩？相信鄭有成只係呢個外圍集團嘅小角色，做艇仔爭落成身街數，唔走都唔掂。我估計佢係因為食夾棍所以俾莊家買起嘅。我亦都相信呢個非法嘅外圍賭博集團同利高拿時裝集團市場部經理宋金元有關。咁你有冇任何證據啊？喺近呢2個賽馬日，我哋勾到宋金元同另一個艇仔何伯添嘅對話。雖然對話內容好隱晦，但係應該係講緊宋金元落 order 叫何伯添接飛嘅嘢。而最可疑嘅係我哋問過宋金元，佢話佢唔識邊個叫鄭有成，但係根據可靠嘅消息透露，鄭有成係01年宋金元介紹入職嘅，2個話唔識，擺明係做戲。唔係新有師就唔使講大話啦。Madam，呢條線我打算繼續跟，因為我相信宋金元就係殺鄭有成嘅元兇。OK， 根據表面嘅線索，宋金元有可能就係幕後大莊。我哋要集中喺宋金元身上。記住，今次我哋要捉嘅係一個大鱷，而唔係一啲魚毛蝦仔。Understand？ Yes, Madam。散會。哇！隻馬靚，哇！啲毛色靚，有神。OK， 6號39，度掂。係講6拖39。唔係嘛？你6號做膽？好啦。好冷喎。唔冷使乜幫佢做膽啊？雪影電光啊，熱到爆燈啊，跑出都冇肉啦。每條5000。咁狼？喂，你仲得跌好多啊？執到嗰啲冚唪唥跌淨啦，跌光晒啦，突晒啦。嗱，咪話唔通知啊？我硬係覺得呢場6號小木偶咧有啲嘢嚇，如果佢跑出咧，乜嘢都翻晒嚟嚇，信者得㗎嘛？快手入場，我落咗㗎啦。喂，添啊，大海，即場6拖39滿5000。海叔，你前面條數都未走，規矩唔受㗎喎。喂，你唔係啊嘛，爭你幾皮嘢啫，你同我落咗先啦，喂，大佬入閘啦，嚇落先啦。大家都唔想阻大家發達，你要數嘅揾標哥咯。喂，添，喂，有冇搞錯啊？開馬。喲，但塊打鬼咩嚟㗎？搏咩啊？搏有得分啊？慢啲啊！轉電光，仲大。轉電光，多馬，多馬，影都冇埋啊！多馬，唉，有冇搞錯啊？由頭大到尾，3隻都跑出嚟又嘅。使唔使咁勞氣啊？我夠輸咯。我點同你咧？我應該贏㗎嘛，贏10幾皮㗎嘛，一句唔受，跌到通街都係。都傻嘅，我有錢賭現場啊！我使鬼買外圍篤手指咩？殺昂嘅。唉，唔賭啦，落飲茶。喂，唔係你財唔入你袋啊！繼續啦。蛋撻凍檸茶，加凍。哇，點啫？喂，彪哥，啲僆仔嘢搞唔掂㗎喎。咁點啊？唉，攞嚟啦。啊，你講。彪哥。喂。
海哥，好耐冇見啦嚇！你啊，唔見好過見啦。哇，咁燥做咩啫？咩啊？啲竹生唔生性咧？誒，好睇啊！你搭嗰個艇仔咧，我好熟嘅。佢哋話咧，你係爭啲運氣嘅啫。撞到佢啊，唔慌唔爭啲運啦！頭先佢肯受我執咗10幾餅嘢啦，坐着咁嘅衰艇仔啊，唔慌唔爭啲運啊，真係。唉，好難㗎，海哥，人哋有規有矩㗎嘛。你舊數未清，人哋點受你咧？如果頭先佢受咗我啊，乜鬼嘢數都清到突啦，係嘛？唉，唔好講啦，啲賭啲乜畜生都唔生性嘅，認真都唔鬼賭添啊！嗱，賭馬冇運，賭波有運啊！賭波？啊，海哥，真係唔講唔覺喎，今日紅粉飛飛，鴻運當頭，行運行運行運。喂，正所謂唔滾唔知身體好，唔賭唔知運氣到啊！乜鬼都假啦，家連艇仔都搭唔到，就算明知運氣到，冇本點賭啊？成個觀音坐喺度，你想借幾多發財？你啊，你咪搞啦！你觀音庫嗰啲錢啊，好惡還㗎。唔好咁講啦，海哥係咪先？有借有還，上等人嚟㗎嘛。嗱咁啊，今次條數咧唔同上次計法嘅。唔同上次咁點計啊？計數嗰度咪有得商量先。海哥石點話點好？嗯。冇嬲啦！冇嬲啦！喂！幾多條？錯。幾多條？阿 Wing，志哥，真係你啊！又咁啱嘅。係啦。幾時翻嚟㗎？翻咗嚟2日啫嘛。諗住探親啦，定係長住啊？我翻嚟度假㗎咋。你搬咗去邊啊？我冇搬到啊，同以前一樣都係住喺九龍城。係咩？我以為你搬咗添。我寫信俾你，但係你都冇 reply 過。你有寄信俾我咩？收唔收到都冇所謂啦，已經咁耐嘅事。係喎，有冇時間啊？不如揾個地方飲杯嘢，坐低傾下。我約咗朋友啊，唔好意思，再約啊。好。拜拜。拜拜。阿 Wing 啊，我冇你電話號碼。你幾多號啊？99412388。你而家有啦？有。咁掂完啦。阿爸，
食咗火藥啊？哦，唔係，大力咗啫。做咩一個人露台啊？有嘢煩咩？冇，我頭先咧撞翻阿孖辮妹。孖辮妹？你第一個女朋友？佢翻住嚟香港啊，咁啊仲同佢傾咗一陣啦。啊，佢冇乜點變，仲靚咗添。喂，孖辮妹走咗成10年㗎咯喎，我記得啦。嗰陣時走嗰陣啊，冇留低地址俾你。哇！你翻嚟咧，成個人落晒型，有一段時間幾長啊，冇離心機。不過咧，佢話有寄過信俾我，但係我都冇收過，點解會咁嘅咧？寄信呢家嘢咧有幾個可能，一係就寄錯，一係就寄失，仲有一個可能根本就冇人寄過信，不過見到面大家講下好落台咁嘅啫。是但啦，有又好冇又好咯，反正都過咗咁耐啦。是但？如果真係咁是但咧，就唔會咁憂鬱企喺露台啦。阿仔，又係時候教你做人嘅道理咧。你啊，既然係咁上心，就掹住同人傾多幾句偈，跟住請人去食飯，跟住請人去飲嘢直落咁啦嘛。呢鋪話法，人哋約咗人趕時間噶嘛。啊，約咗邊個啦？Sorry 啊，差館有嘢做，所以遲咗，等咗好耐。唔係，你叫佢飲先啦。誒，唔該你，凍啡唔該。你同我喺加拿大見你嗰陣冇乜變啦，都係咁精神。你一樣啊，一樣咁 fit。捉賊跑得多啊呢排。家陣啲賊啊，唔係話跑得快就追到㗎，要靠呢度嘅。係咧，仲有冇喺 food court 度做啊？咩啊？講份兼職都係為咗份 paper。咁個 paper 做完，我仲畢埋業添。我諗住揾工前放幾個月假咯。哇，幾個月假，比我發達咯。係咧，咁耐冇翻嚟香港，你想我帶你去邊度玩啊 ？Sorry 啊，你話咩話？根據我當差咁多年嘅觀察能力，話俾我聽咧，你有古怪。嗱，唔好俾教工啊！咩啊？我費事你告我妨礙司法公正啊！我頭先啱啱撞翻我個 first love， 我冇乜心理準備。又會咁巧嘅？都冇見10年，一翻嚟咧就撞到佢喎，都唔知係咪巧定緣咧？我巧，我即係話如果有緣咧，當初唔會分手啦。其實當初我哋都冇正式講過分手。咁點解你哋會分開嘅？Sorry 啊，我職業病啊。我慣咗咧，有嘢問到篤噶啦。你唔想講可以唔講噶。其實嗰年我屋企決定要移民，上飛機前1日我就約好佢見佢最後1面。點知嗰日落好大雨，我怕佢冇遮，諗住拎埋把遮早啲去學校門口等佢。點知去到門口，我先知自己嘅擔心多餘嘅。佢根本唔使我遮，因為我見到佢同另一個女仔。2個人一把遮，搭晒膊頭，好親熱咁一齊行。我同佢最後一次約會咧，就係佢臨飛去加拿大之前嗰一日。我哋約好咗喺舊炮台嗰度等，點知嗰日咧就無情情落起大雨。我一放學啊已經即刻趕過去，可能因為我遮咗個女同學落地鐵站，然後再趕去舊炮台，或者咁遲咗啲啩。我喺舊炮台等咗好耐，但係阿 Wing始終冇嚟過。我見佢喺舊炮台等咗好耐，不過嗰一刻我好嬲，所以我冇出現到。嗰晚佢打咗好多電話俾我，但我冇聽到。我喊咗成晚，到第2朝上機啦，隻眼腫到好似個青蛙咁。我媽以為我唔捨得我啲同學添。啱㗎，呢啲男仔咧對住你係肉緊，背住你係唔緊喎。你聽佢電話未？即係俾個機會佢講大話。嗱，佢一定話個女仔咧嚟避雨啊，遮佢哋啲站咁㗎，揾鬼信咩？都過咗咁多年啦，其實我差唔多唔記得㗎，但係因為今日撞翻佢。阿專家話咧，10個初戀啊，9個心酸啊，啲唔開心嘅嘢咪唔好記住咯。嗱，我講咗我初戀啦，咁到你講啦。我講咩？
講笑咋？你估交換情報咩？飲咖啡啦，欣 Sir。我講過好多次啦，你係咪我啲伙計，唔好上前上後咯。咩啊？欣 Sir 唔係威啲嘅咩？True love, but it's never what it seems. I've been broken, but I know how to survive. Somehow I always keep my dreams. 喂，阿榮啊，係我啊，志高。咩事啊？我想問你聽日有冇嘢做啫嘛？暫時都未有。咁你有冇興趣做義工？好啊。你唔想問下我做咩，你先應承我嘅咩？有需要咩？你都話義工㗎啦。我做乜都一樣嘅，都冇錢收。不過都會有個飯盒嘅。一個都好喎，驚要2個啊！直落2餐要做8個鐘。喂，係喎，我記得以前你都成日做義工㗎。你最犀利嗰次好似仲要做通宵㗎嘛？咁嗰時仲細，做義工不過當玩下啫嘛。而家唔同啦，唔可以再用咁嘅心態㗎。喂 ，sorry 喎，我聽日咧就去隔籬紮風箏，咁同玩差唔多嘅啫喎。尋晚你又話教人做風箏嘅，其實係點㗎？我喺大學讀 law 嗰陣時咧，攞咗賽馬會嘅獎學金，跟住我哋咧就成立咗一個獎學金得獎同學會，定期都會舉辦啲慈善活動。而今次呢個活動咧就叫箏的愛你，風箏嗰個箏。上面呢一班年青人咧，佢哋家庭係有啲問題啦，而佢哋同父母之間咧又出現咗一啲溝通嘅問題。今次呢個活動咧，就想佢哋將一啲想同至親講但又唔敢講嘅説話咧，寫喺風箏上面，跟住我哋再相約一日，一齊將隻風箏放上天，等佢哋學識點樣釋放自己想講嘅嘢咧，就講出嚟。回饋社會都好應該嘅。我咧錢就冇乜㗎啦，咁但係做義工嘅時間都仲算有嘅。像望着漆黑的美麗，既是如今不得見光的身世，世俗逼我放低，但在眾情難自制，不管炮火重圍，我也可不管傷勢。心未放開仍難做好，有時愛失救，不必要你開口講分手，因這氣候。就算我想